大家好，歡迎返嚟莊山頻道。今日想同大家講下陳偉喺《非分之罪》入面嘅演出。點解咁多人睇完都覺得佢今次真係做得好出色？其實今次佢飾演嘅角色可以話係佢近年其中一個最有挑戰性，亦都最貼地嘅角色之一。唔再係單純靠靚同氣場，而係要演出一種由內而外嘅壓迫感同扭曲感，令觀眾睇到好唔舒服，但又停唔到眼。《非分之罪》本身係一套以人性慾望同道德墮落做主題嘅懸疑劇。陳偉喺其中一個單元一億殺機同徐榮演夫妻，而佢自己都講過呢個角色可以話係壞到盡，係佢演藝路上少有嘅極端人物。佢最值得講嘅地方就係唔係淨係演一個衰人，而係演到角色背後嗰種貪念、自私同扭曲情緒，令觀眾覺得呢個人真係有血有肉，但又令人反感。呢種演法對演員要求好高，因為一唔小心就會變成表面化。但陳偉今次好明顯係做到層次感。講到陳偉本身嘅演藝路，佢其實係由1996年參選亞洲小姐冠軍出道，之後一直喺亞視發展，早年已經做過唔少女主角，係當年亞視嘅當家花旦之一。佢最早令觀眾深刻嘅，除咗亞視劇集之外，仲有佢樣貌神似梅艷芳，曾經喺《美麗傳說二星願》同梅艷芳飛入面演妹姐，俾唔少觀眾認同係相當神似，亦成為佢演藝生涯好重要嘅代表作。之後陳偉曾經適應2012年復出，轉投無線，初期都要重新適應，亦試過演反派同強勢角色，例如法網追擊同神槍追擊。到後來喺梟雄演姚桂生，宮心計二心公計演太平公主，先慢慢建立翻屬於自己嘅氣場同觀眾緣。尤其係梟雄同宮心計二心公計，都令好多觀眾覺得陳偉唔止係靚，仲真係有演技，有掌控角色嘅能力。所以如果要總結陳偉喺《非分之罪》嘅表現，我會話最值得講嘅就係佢已經唔係靠亞視花旦或者靚女演員呢個身份去贏觀眾，而係用一個夠狠、夠準、夠有層次嘅演出，證明自己仍然可以喺成熟角色入面發揮好大魅力。對一個做咗咁多年戲嘅演員嚟講，呢種轉化同突破先至最難得。